大家好啊！我係 Barmy 嘅 Derek 啊。嗱，今日咧我哋就唔講咁多 education，今日咧我哋就講多啲係陪伴寵物。今日咧講關懷、講愛心、講呢個嘅陪伴啊，講呢個嘅舒緩壓力咁樣樣。好啦，睇下呢度有隻可愛嘅貓仔啊嚟緊，hello。咁咧呢一個咧就唔係普通嘅貓仔嚟嘅，呢個咧就係叫 AI pet。AI 寵物嚟嘅喎，咁係攞嚟做乜嘅咧？攞嚟陪伴啦，梗係。咁啊，呢個係假嘅貓嚟嘅，但係佢有 AI 功能嗱。我而家試一試佢做乜啦？佢最主要咧係可以幫同人咧係去陪伴人嘅。咁佢亦都可以講嘢㗎嚇。咁佢係講人話嘅，講嘢嘅。咁係我哋嗰個產品咧喺教育啊，同埋喺嗰個嘅長者啊，同埋喺小朋友嘅陪伴上面都好有用嘅。咁譬如話用喺啲咩咧？譬如話一啲嘅幼稚園啦，用喺一啲嘅幼兒發展中心啦，用喺一啲嘅診所啊、學校啊，或者 NGO 啊、老人院啊，或者係一啲嘅復康中心啊，都有咁樣樣嘅。咁啊，不如試一試啦！我開着佢先啊。開機，已連接網絡。咁咧呢個貓仔咧，你喐佢咧，佢會唔同嘅 position 咧，佢有唔同嘅聲啦，咁樣樣啦。已連接網絡。係啦，嗱咁啦，睇嚟唔係幾開心咯。反肚先，係啊，唔係幾開心。呢邊咧，咁樣樣。OK，好。咁咧，跟住亦都可以同佢講嘢嘅喎。咁我哋有粒掣啦，或者去拍下佢咧，都係可以令到佢係去錄音講嘢嘅。嗱，試下啦喎。貓仔啊，你食咗嘢未啊？我唔食嘢，但我關心你飲食。你有冇食好啲嘢呢？嗱，咁呢個貓仔咧，佢有一個角色咧，就係去陪伴主人嘅。咁所以佢講嘅説話咧，都係要圍繞住陪伴啊、關懷啊、健康啊呢幾樣嘢嘅。但係呢件事咧，其實可以 tune 嘅。我哋 AI 背後咧，我哋係可以讓個 admin 咧，或者係家人咧，係去 tune 到一個最適合呢個貓仔嘅一個嘅叫做性格啦，或者叫嗰個説話方式咁樣樣嘅。咁咧亦都可以除咗去普通對答之外咧，可以叫佢提供下資訊啊，甚至計數都得個噃。貓仔啊，66乘3係幾多啊66乘3係198，需要我幫你計其他數字嗎？李白作過啲咩詩咧？舉一手嚟聽下啦。你想聽李白詩歌，我會好開心分享。哇！佢睇嚟好多歌喎。咁樣咧冇乜時間唔聽啦。OK，係啦。咁呢個咧就係 AI Pet 啦，就係我哋公司嘅產品啦。佢除咗貓仔之外咧，都仲有其他嘅款式嘅喎，亦都可以係大 size 嘅。咁喺清潔方面咧，佢裏邊有一部電腦咧，拎出嚟成隻貓就可以清潔㗎啦。咁佢亦都過咗呢個嘅叫做呢個防火嘅測試嘅，咁係安全可靠嘅。咁有興趣就可以揾我哋啊！多謝各位。